好啦，今次真係冇辦法啦，要試一試佢啦。首先咧，我哋準備一豉油先。你都食少少華沙，喂做咩？你都食華沙比㗎嘛？食超少。首先呢度有一包豉油啦，唔好搞啊！整翻我整之前咁樣。跟住有啲華沙比啦，而且係一點點啊！跟住呢度有包紫菜啦，哇，好辣喎！咩啊？你唔好咁掂多華沙就得啦。皮，我也要 OK。等我嚟，唉，你唔好搞啦，你差啲就跌晒。有冇你的家呀？呢度有個爆釘啦，爆釘，我要。個大嚟。好啦。你下。好咧。不過呢啲唔係好布甸咯，我覺得呢個似啫喱多。哎呀，好好味啊！呢啲唔係好正宗嗰啲布甸咯。哇，好似好焦糖咁嘅味。呢啲似啫喱多過似布甸啊。哎呀！你點華沙皮唔係甜？哎呀！係咯，華沙皮。咁似唔似啊？唔係好似，不過都幾好食。唔係好似，不過都幾好食。我唔想試啊。不過都幾好食。唔係十分似，係咪啊？好奇怪呢隻布。你俾我食啊！我覺得幾好食喎。我食紫菜，我同你交換。都攞獎啦！攞獎，今日啲作品。我呢一個男人咧，如果係有獎或者食獎，帶得獎。都幾好食。